第二場，哇！又撲翻佢喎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到。哇！刺激啊呢盤！而家先開始晒。哇！呢場刺激啦，又係刺激噶啦。最好我哋打贏就4-4嗰時緊張啊！咁啊，最後冠軍決戰啦！又係咁啊！上次嗰場第3場嗰隻嚟㗎。應該賭錢先好玩喎。邊夠你多啊？大佬啊！你諗翻起我打工仔啊，大佬。牛頭角年代係嘛，劉 Sir？咪咯，我冇賭過，打工皇帝嘅。唔係牛頭角年代，下村個年代。我唔打工㗎，輝，所以先咁窮。大佬啊，我哋讀書都係冇零用錢嗰隻㗎，唔做嘢邊有飯食啊？喂 ，Alex 幾時帶我哋去你個竇嗰度租啊？我嗰個竇而家起晒村屋啦。哦，冇得傾。你嗰時都有咁大㗎？